咗黃竹坑咁耐，終於等到呢一個天花板級別嘅4房樓王單位。呢度向東南望住深水灣啦，同埋壽臣山，尊貴顯赫。呢度仲有深灣遊艇會、美國會身份嘅象徵。私人嘅入戶大堂，而且呢部 lift 仲可以直達停車場，係黃竹坑站唯一一個。咁入到嚟咧就係1515尺嘅4房雙套單位啦。呢一度2站金鐘，3站中環、尖沙咀，半小時仲可以去埋大灣區添啊！超級豪宅當然要用上世界品牌啦，全套 Molteni NC， 連杜拜嘅阿瑪尼酒店同埋卡地亞都用緊同款嘅展示櫃。I've just begun. No, I'm not blind to how life goes. I just don't want to fold. 嚟到主人房啦，除咗有 closet 嘅位置咧，呢邊亦都有一個名廁嘅洗手間啦。咁其實呢一個主人房咧，嗰個實用率非常之高啊，亦都有個超過3米嘅採光窗啦。其實睇晒成間屋，你會發現咧，廳房都係望住含金量咁高嘅南區景觀。其實同一個站頂，同一個景觀，對上成交亦都有指標。如果你想7折拿下呢個單位，香港豪宅揾 Toby。